呢度有 POT 係82，呢個係 angle center。PTQ 咧呢隻就係104，OK 104嚇，咁佢就要你揾咧 QSR 嘅，O 係原心啦嚇，OK，咁咧，咁你首先咧就會睇到咧，其實呢隻係咩嚟？呢其實就係呢個 triangle 嘅 exterior angle 啦，咁所以104減82咧就會計到呢個22嘅。跟住我成日叫大家咧，你做 angle 咧個重點係咩啊？就睇隻 angle 嚟自邊條 arc 啊嘛。咁呢個 angle 係嚟自呢條 arc 嘅。咁呢條 arc 仲有冇嘢玩啊？當然有嘢玩啦，就係連去呢個 angle 嘅 centre 度啊嘛。咁我哋呢度咪加條線咯。咁所以個目標咧就係計到呢個 ROQ 啦。咁而呢隻個難唔難計啊？一啲都唔難計，見面都有個等腰三角形，呢個等腰嚟嘅。咁所以咧呢邊咧都係22嚟嘅。咁我哋就 angle sum of triangle。咁我計到咧，啡色嗰隻咧就係54，跟住最後咧就做個 angle centre，trace angle circumference 呢個54，咁所以呢邊就27，咁個答案咧就係27度，所以咧就係 B for boy，B for boy。